好關於個心，即係喐到個心感動嘅嘢呢，有啲乜嘢呢？我唔知係咪老咗呢？我越大就越覺得一啲小事係令人感動嘅，即係反而呢個世界再有啲咩大嘅事發生，有幾大嘅變改都好，個心都唔會喐噶啦，係反而有啲好少嘅嘢，好少㗎，陌生人都會令自己感動。有時搭的士咧。咁的士司機有的士司機咧，好 cheap 咁樣咧，將佢去食完飯盒俾多兩隻交叉啊，或者嗰幾張餐紙咧，佢會好好咁樣咧將佢包住，然後擺喺個袋度，仲要撳一撳佢，即係嗰啲，你明唔明啊？嗰啲係即係生活之中係咁噶啦，即係佢哋係咁樣去生活嘅，俾多兩隻交叉你，係對於佢哋講係一個得着嚟嘅，係一個着數嚟嘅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嗰種好細好細嘅感覺，係真係會感動到人㗎。好似就係有一兩隻交叉已經睇到佢個生活係點樣嘅。仲有一啲好少嘅就係、我唔知大家小學嗰陣時有冇食酸齋，我係勁食酸齋嘅，即係lunch time 唔好有飯唔去食就買10蚊酸齋喺度狂隊嗰啲呢。咁有時見到一啲可能着住一條蘿蔔牛仔褲校褲嚟嘅，咁一個小學生好瘦，個頭好大，孭住個好大嘅書包，企喺個酸齋鋪即係齋鋪面前喺度等緊個10蚊酸齋，即係呢啲好少好少嘅情景。會喐到自己個心，解釋唔到點解喐到咯，但係好好睇啊！我覺得睇呢啲嘢，所以香港仲係未睇晒嘅，仲有排俾我玩殘嘅，咁遲啲先走啦。